食窮咗你係咪啊？係啊，八一公食勤咗你。你係汕尾人，你又識聽白話噶嘛？陳達珍，你又識聽白話噶嘛？多謝晒用戶，多謝晒。係啊，多謝晒。你潮汕人都識聽白話嘅咩？咁啊唔知喎，我以為你哋，我睇到你哋潮汕人都冇識講白話噶，又冇識聽又冇識講噶。順德北滘住差唔多10年，咁而家你喺廣，咁你喺惠州咯喎，而家嗱冇使講咁多，阿務農人一頂3個，一紮咧佢就係一紮就1斤個，睇你買一紮就1斤個，9蚊9紙，9蚊9紙啊，1斤啊，好食啊！呢個羅壽米粉，你哋試試啦，呢個羅壽米粉真係好值得你去試試個。佢唔貴又好食，佢係純米粉啊，佢冇加任何溝兌嘅吓。闖蕩江湖，咁你撈得揼掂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都撈得揼掂咯。老鄉食咁多，妖你哋個個都冇講話我食咁多啦，講我食咁多，我都冇好意思咯。好快煮腍嘅，2分鐘。呢啲米粉唔使提前浸吓，唔使提前浸。你想食嗰陣時咧，你用水沖佢，你攞嚟食，知嘛？多謝晒啊用戶，多謝晒480。陳達珍，你比我哋好好多啦，係啊，冇喺羅定啊，喺增城啊。喺增城啊，喺羅定做乜嘢？呀，返咗羅定幾個月啊，你以為啊？我都想啊，有紫蘇啊，紫蘇醬喺3號鏈接，3號鏈接個紫蘇醬好好食。嗱，紫蘇醬，我哋個紫蘇哥哥、紫蘇姑姑啊，紫蘇姑姑啊，好出名噶。呢個紫蘇醬3號鏈接。嗱，你攞嚟蒸排骨、蒸魚啊，攞嚟撈麵，你攞嚟撈麵啊，你攞嚟撈飯啊、撈粥啊，佢都好好食噶。呢個紫蘇醬呢，佢又係好好食噶。我就攞嚟撈麵嘅，嗱，撈米粉個紫蘇醬，我食飯。潮汕人唔識講白話，阿陳達珍你識唔識講白話啊？陳達珍，佢話你唔識講白話喎。嗱，10零蚊紙好食噶，你信我啦，食到舐舐嚟啊！多謝晒落單。咁大個盤，點好意思攞到直播間？陰公，你以為我喺大酒樓嗰度食嘛？陰公，陰公咯。你話我喺大酒樓咧，我就話斯斯文文同你泡壺茶喺度同你傾。食完我要開工，食完我要開工，你咪用冇使開工個。344，冇好意思，你仲同我講冇好意思。炒石螺一流係咪啊？冇錯，阿務農人佢講話炒石螺係一流嘅。呢個係紫蘇哥哥，紫蘇姑姑啊。嗱，呢個係肇慶特產嚟嘅，紫蘇姑姑，你哋試試我哋嘅肇慶特產啊！食一次你會好鍾意，攞嚟炆排骨啊，攞嚟撈麵啊，係咁樣食嘅，即食嘅喎。你攞嚟送白粥啊，佢都好好食噶。食下佢問你識唔識得講白話啊？阿陳達俊，你識唔識講白話噶？識
識唔識講白話啊？陳達俊啊，識唔識講白話啊？我直播間嗰啲人話你唔識講白話，佢話潮汕啲冇識講白話個，幫我買一單，多謝晒哈司徒，多謝晒，順利發財。嗱，食過一次咧，你會知道噶啦，呢個指